好，歡迎嚟到 SGG Shooter 嘅 channel。今日啱啱收到嚟自 Taipei Refit 嘅新煲，而家已經裝咗喺呢一支 MWS 入邊啦。咁呢條新煲有咩咁特別呢？佢嘅煲底咧就用咗一個零阻力嘅擺動塊，同埋將原廠嘅杯士咧變咗做啤領，咁樣佢就解決咗 MWS 傳統嘅棘煲問題啦。可以見到佢嘅成個 cycle 咧係好順滑嘅。係啦，咁就唔會有嘢棘住啦，同埋成個 cycle 咧都係好順滑嘅。咁啊，即刻同大家試一試槍啦！好。咁試完槍啦，見到呢條煲咧打落去係好實淨、好 firm 嘅，後座力咧都好確實。咁啊，搭配埋 Taipei Refit 自己嘅呢一個雷神之錘 buffer 就有吸震啦，同埋有 counter balance，咁就唔會跳煲。成個 cycle 嘅動作咧都好確實、好順滑嘅。另外就係呢條煲嘅表面咧就用咗氮化鈦嘅塗層，咁呢種塗層咧就好硬嘅，擺喺煲上面就唔會容易刮花。同埋可以加強呢個表面嘅硬度。最緊要就係咧，呢成條煲嘅設計咧，都係參照翻馬記原廠嘅設計。只要你將一條原廠煲搬字過紙，成條拆過去咧，再擺翻落你支原裝嘅 MWS 度，就可以打得噶啦。佢嘅數咧都好準嘅，大部分槍放入去就即刻打得噶啦。我哋 Shooter 已經翻咗少量貨噶啦，有興趣咧就記得留意住我哋嘅 TG Channel 啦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